中環bar hopping start咗，今晚我哋會一晚飲4間特色酒吧，竟然俾我飲到麻婆豆腐 cocktail。第一間 Friday After Task， 呢間裝修好復古，好似去咗外國嘅酒吧咁樣啊！我呢個好有爆谷嘅味道咯，牛油爆谷，呢個奶蓋加埋佢下面酸酸地入面味都幾夾，幾好飲。Friday After Task，第二間呢間有咩特別啊？佢個鴨油薯好好食，全部都係嘢食，酒咧唔記得。第二間就係 Mills， 呢間真係好多人排隊㗎，勁旺場。呢杯掛花烏龍布，下面係sake杯，加上石榴烏龍雪白，清清甜甜咁樣好易入口。而呢一杯佢有紫蘇葉嘅香氣，真係好特別啊！我覺得最好食係佢哋嘅嘢食鴨油薯條，超香超邪惡，一定要食啊！仲有呢個牛奶布啲都好出色啊！嗰個大個都好好食，姜蟲奶奶。第三間就係呢間樓上鋪 Hidden Bar，佢哋嘅 cocktail 好似甜品一樣勁可愛，真係好適合同姊妹嚟打卡飲酒啊！最後一間日式吧，一入到去真係有種去咗銀座嘅感覺啊！最特別係呢兩杯 cocktail， 呢杯清清地似西瓜梳打，好易入口。我最中意係呢一杯麻婆豆腐 cocktail， 飲落真係有辣勁噶，而且飲完之後仲可以食一啖麻婆豆腐，最後再食埋呢一個白紅炮冰牛奶冰，加上各式各樣嘅水果，解手一流啊 Fifi 你最中意邊間啊？其實如果嘢飲，我會最中意第一間。我自己最中意最尾嗰間，佢哋個日式口味都幾啱我口味咯，同埋個環境都係幾舒服嘅。最尾嗰間係最舒服。大家睇完我哋嘅分享之後，最想試邊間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